嚟到今個星期嘅星空奇談，各位好，我係小英。大家好，我係所羅門王啊。鄧大哥你好啊，多謝你繼續同我哋做召集人。月亮姐姐你好啊，呢一期呢，我哋多倫多呢，或者我哋成個安省啊，都係因為嗰啲山火呢，個月亮啊，可能係同埋太陽啊都唔同晒啦，就嚟睇唔到，已經好犀利，好似日都好似黃冚冚咁出街啊！希望下個星期會啲啦，鹹蛋黃啦，好奇怪啊！咁啊，希望咧呢個世界或者我哋安省呢一邊啲山火啊，快啲熄啦嚇！希望冇咩人命嘅傷亡嚇。咁喺今個星期咧，我哋首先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咧，多謝有啲聽眾嘅報料啊，張新月。咁佢好公開呢，佢個女生病嘅時候，好似腦膜炎嘅時候，有啲靈異嘅經歷，我覺得幾有趣喎。嗱，視乎你點樣睇佢究竟係靈唔靈異啦。當然從佢本身嘅信仰角度嚟睇，係好靈異嘅，甚至係好 convincing 添。故事嚟講嘅話，開頭咧好簡單嘅啫。佢個女啱啱由英國翻嚟，咁啊就開始有啲身體嘅不適。咁啊最初嘅時候以為冇嘢嘅，感親啫，熱氣啫咁樣。點知發現呢個病就急轉直下，開始神志不清。揾醫生一睇咧，大件事啦，係呢一個細菌性腦膜炎。仲要同時咧係有敗血症啦、猩紅熱啦、鼻竇炎啦、綜合休克症啦，哇！真係唔係講笑。醫生咧仲講到即係呢個炸彈就大，做手術咧就有機會盲，但唔做咧就有機會死。咁你哋決定啦。咁哇，其實呢啲邊係 option 嚟㗎，係咪？咁啊跟住咧又話嗱，如果你而家咧我哋要幫佢減壓。咁咧要放翻啲膿出嚟，咁我哋試過喺個鼻度放咧就唔成功，咁而家要喺個頭度鑿個窿，咁咧嗱有機會咧佢會癱嘅，但唔鑿咧佢係一定死嘅。你話我俾住係佢父母咧，我真係人都癲。係㗎，如果你係身為個係人嚟嘅爸爸媽媽啊，或者你諗下，如果你屋企有人病咗，而你真係好似求助無門啦，咁你嗰陣時會做嘅咧，你就會去求神問卜咯，或者會揾一啲超自然嘅現象去幫你咯。咁所以亦都係好似呢段新聞就係講話佢係配合佢自己嘅宗教信仰，然之後佢喺屋企念經嘅祈福嘅時候見到嘅靈異現象喎。當時咧，其實佢個女咧亦都喺醫院係進行緊第二次嘅一個大手術㗎。咁喺嗰個同時間咧，佢哋喺屋企裏面念經嘅時候咧，就見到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光球啦，即係好似我哋叫做 orb 啦嚇，就俾一個粉紅色嘅花，類似蓮花咁樣咧就包住，咁咧就好清楚咁樣咧係漂浮喺度好耐，然後咧就慢慢咁樣喺個飛出咗去出邊嘅。咁咧佢係馬上咧就衝出房啦，咁連佢老公平時係唔信佛嘅，都話：哎呀，我頭先見到有個蓮花包住一團嘢咁樣飛走咗喎。咁佢哋兩個人第一時間就已經諗到係咪個女有咩事咧？咁佢哋就火速咁咧就趕咗去醫院。咁咧喺個手術室出邊咧已經係驚到咧肥哩肥哩啦，喊到嚇。咁但係咧竟然咧嗰個醫生出嚟咧就話：手術非常之順利啊！佢而家係完全平安嘅，手術非常之成功。咁呢件事咧就好似小英頭先咁講啦，佢第一時間就梗係諗到。咦？唔通頭先我哋見到嘅嗰個現象係有啲解釋嘅？咁佢馬上咧就去揾咗佢自己呢個學佛嘅師傅咧，就去請教。咁佢就同佢解釋啦，就話咧其實當時咧你個女嘅靈魂咧已經離開咗個肉體㗎啦。咁啊好彩咧就係得到菩薩咧用蓮花就包住佢嘅靈魂，就為佢爭取咗呢個時間咧。等呢個手術可以成功，咁佢翻去，即係正所謂叫做保住條命仔。特別嘅地方咧，就係除咗張新月佢自己本身係一個有呢一方面宗教嘅人，咁你可以話即好似花地瑪咁咧，有啲人話係因為你有強烈嘅宗教，有陣時你會出現幻覺噶嘛。OK， 但係佢話連佢一個其實唔信呢個宗教嘅老公，連個老公一個 non-believers 啦，佢都見到呢一個情況喎。咁即係話咧。真係有呢一樣嘢發生咗。唔係個重點係佢哋冇預先即係會講話啦。如果陣間見到呢樣嘢咧，就係乜乜乜冇㗎。佢哋係冇預先講噶嘛。張新月見到，跟住見佢走出咗，即係嗰個嘢飛出咗房。佢老公喺個廳嗰度見到，跟住兩個人見面嘅時候係不約而同咁樣就話我見到呢一樣嘢。咁呢下咧，你先至冇得搏啊嘛。
另外一個更加靈異，我會覺得比呢個更加靈異嘅事件呢，就係佢個女啊醒翻之後啦，因為個腦呢係瞓咗咁耐啦，嚴重發炎，身體上面有啲地方已經冇咗知覺，智力跌翻落去好似4-5歲嘅細路仔咁，亦都因為長時期插喉，咁佢講嘢方面呢亦都要受損。但係呢一位師傅去到個病人面前，大聲一喝，跟住之後佢個女就好神奇地，佢真係講話係立刻痊癒，即係話突然之間，本來4-5歲嘅智力翻晒翻嚟，變翻正常嘅智力，講唔到嘢，突然之間講翻嘢，呢樣嘢又解釋唔到嘅喎。嗱，如果用啲神化啲或者玄學啲嚟講嘅話，喺嗰一個 moment 嘅師傅係用佢嘅法力，可能就係將佢哋保住咗嘅呢一個魂魄咧，就打翻入去佢嘅身體裏邊。呢樣嘢醫學無法解釋㗎啦。咁如果我哋亦都聽過一啲咁樣嘅故事咧，就係話嗱，當你魂魄唔齊嘅時候咧，咁你就係個人係會暈暈頓頓啦，智商好似特別低咁啦。但係當魂魄齊翻之後咧，你係即刻馬上咧變翻一個正常人。最早接觸呢個概念嘅時候呢，就係好多年前，咁我就喺多倫多呢 downtown 有一間廟宇入邊呢，就接觸一位叫神修師傅。神修師傅已經過身㗎啦，咁佢就解釋俾我哋聽點解跳樓嘅人咁緊要，我哋要擺路祭，佢哋要念經，就因為你跳樓落嚟嘅時候呢，你個魂魄呢就會達到周圍都係嘅。當你有100塊 puzzle 啦，你就達到散晒，咁你呢就要集齊翻個100塊 puzzle 喺指定嘅時間之內，咁樣咧就佢投胎嘅時候呢，下一世就會個魂魄齊晒，咁佢就可以正常地生活。如果唔係呢個 puzzle 少金啲呢，魂魄唔齊呢，咁下一世呢，有機會投胎嗰個呢就會變成可能智力會有啲問題，所以都緊要嘅。咁至於你話阿張新月呢，佢咁勇於講呢件事出嚟呢，我諗佢都係想話俾大家聽，呢個世界呢，其實有好多嘢係一啲嘅力量，我哋係唔了解嘅。如果你係當事人嘅話，呢件事係叫奇蹟，你唔會覺得係靈異事件嚟嘅。咁但係當然而家呢件事已經過咗去啦，過咗4年啦，佢見到個女一切正常啦，咁佢可以攞翻出嚟講。我好相信當呢件事真係發生嘅當前嘅時候呢，佢有一段時間我諗佢係連提都唔敢提。係噶，咁係而家幾好啦，一家人開開心心，佢啲仔女又健康繼續成長，呢個都係一樣，其實真係好好運嚇。如果你話呢，講話喺呢一期嘅靈異事件呢，最新呢一個呢，就關於呢個 Annabelle， 我哋要講翻呢個 Annabelle 啦。冇幾耐之前，我哋差唔多係每隔1-2個禮拜就 update 嗰個因為 Annabelle 而死亡嘅事件嘅跟進噶嘛，大家仲記得嗰個人叫咩名嘛？ Daniel Rivera 嘅，咁佢咧就帶住 Annabelle 公仔咧就係巡迴去展覽嘅，同埋好多其他嘅一啲靈異嘅物件。咁咧就去到 Gettysburg 呢個展覽之後咧，有一晚佢無端端咧喺酒店房咧就心臟唔知係心臟病發定心臟休克啦，就咁喺房度咧就死咗啦。好多人都將佢嘅死咧歸咎俾呢個 Annabelle， 話 Annabelle 嘅法力咧真係好犀利啦。咁所以咧後來嗰啲展覽啊、啲巡迴嗰啲會咧都取消晒啦。而家 Annabelle 咧就翻去 Ed and Lorraine Warren 佢個博物館嗰度，亦都有一個十字架，有個木箱咧就話係困住佢嘅，有個結界嘅。好啦，最近究竟發生咩事呢？原來網上面瘋傳話 Annabelle escape，Annabelle 走甩咗。咁其實我哋睇到呢單新聞嘅時候呢，第一件事我就係諗個 physically 個公仔走甩咗啊，即係個公仔都唔夠2尺，即係個布公仔自己打開個箱走咗出嚟啊，定係個公仔入邊個靈體走咗出嚟呢？嗱，佢個靈體呢個真名係叫做 Annabelle Higgins， 係個7歲嘅細路女嚟嘅，係要害人嘅一個細路女嘅。咁而家你講緊邊樣呢？咁跟住呢，就睇到連而家負責呢一間博物館個館主，亦都係過咗身嘅 Ed and Lorraine Warren 佢哋個女婿，就拍咗一條視頻啊，要出嚟解話。佢話各位 Annabelle 仲喺度，我成段視頻睇咗，你都睇咗啦。你唔覺得佢講嘢有啲窒下？我覺得佢唔知係咪講緊大話啦。但係佢呢個鏡頭係自拍嘅，然之後後邊就係 Annabelle 喺嗰個木箱入邊嗰個布公仔影住喺後邊做背景。佢話 Annabelle 仲喺度，
個結界咧仲喺度，佢冇走到。如果佢走咗，我哋會知嘅。但係你覺唔覺得佢成條片講嘢嗰陣時候嗰個好唔自然㗎講得？咁佢唔似係一啲經常會攞機自拍嘅人，咁當一個唔慣好似我呢啲咁呢，如果你要我攞部機自拍呢，我講嘢都會窒下窒下啦，同埋呢隻眼會經常喺度嘗試睄，究竟我鏡頭啱唔啱位啊，影唔影到我要影到嘅嘢啊？何況佢仲要咁複雜，要影到佢自己之餘，仲要影到後面嗰個公仔，咁我懶係神秘咁，開頭又要影唔到喎，跟住之後又要慢慢 pan 入去。到個公仔可以俾你見到啊，咁所以佢有好多呢個窒下窒下嘅情況出現咧，亦都可以原諒嘅。但係其實咧，原來成單嘢咧，點解網上會有人話 Annabelle 呢個公仔邪靈公仔啊會逃出咗咧？原來係一場誤會嚟嘅，而且同我哋華人有啲關係㗎。據講咧，有人做咗一個訪問，就係關於 Annabelle 呢個原裝故事，即係講佢點樣以前喺呢一個70年代有個讀護士嘅學校嘅女仔叫 Donna， 收到 Annabelle 呢個布公仔係做一個禮物，初都唔係叫 Annabelle， 後來呢個公仔會識自己喐，仲會害人，跟住就揾咗 Ed and Lorraine Warren 嚟到做招魂，就發現 trap 咗入邊嗰個公仔，即係嗰個女仔叫 Annabelle 7歲嘅，講唔掂數，仲越嚟越兇殘，所以先收咗佢啫嘛。咁呢一單嘢咧，就有人做咗一個訪問，咁入邊咧，其實佢訪問嘅對象咧，就係第一部 Annabelle 電影入邊嘅女主角。咁講下嘅時候咧，嗱，呢個女主角自己本身都係叫 Annabelle。咁佢講下咧，佢話嗰陣時咧就同拍片嘅時候，佢個拍檔一齊咧就走出去拍檔嗰陣時，一齊走出去玩 ，running away with Tom or running away with someone。咁跟住嗰個訪問咧，由英文譯做中文嘅時候咧，中文出錯咗，佢哋就譯咗做 Annabelle run away， 所以就變咗 Annabelle 逃走了。但係其實佢哋所講個 Annabelle 咧，就係嗰部電影入邊第一次個女主角，就唔係講個着魔公仔呢一個 Annabelle， 所以就有一個少少嘅誤會，等人哋以為 Annabelle 已經逃出咗啦。咁但係咧，得意嘅在咧，而家就引申到就係頭先我哋所諗啦，假設 Annabelle 真係走咗出嚟，咁點算呢？嗱，我哋唔係講緊佢 physically 有一個公仔忽然間會企起身，跟住喺個地下度咁走咗去，咁卡通化。即係大家 imagine 一下 Annabelle 公仔點解恐怖咧？就係因為佢裏邊係 trap 住咗，或者叫附咗啦，唔好用 trap 啦，附咗 Annabelle 嘅靈魂喺裏邊，而呢一個係一個惡靈，甚至可以話係一隻惡鬼。咁如果佢唔係 trap 喺裏邊，佢只係附喺裏邊嘅話，如果佢發覺，喂，我經常因為呢個公仔俾人哋韞住，我都要被韞住，我一有機會可以脫離呢個公仔，回復自由身嘅話 ，why not？ 咁大家諗下啦，啱啱發生咗嘅嗰件事，就係話呢個公仔去咗叫做巡迴展覽嘅時候，負責佢嘅嗰個人竟然喺酒店房度死咗。有冇機會係因為雖然呢個公仔可能仲喺個展覽廳韞咗喺嗰個有結界嘅盒裏邊，但係唔知係咪喺清理或者搬運嘅過程裏邊，呢個 Annabelle 嘅惡靈其實已經脫離咗呢個公仔走咗出嚟咧。所以喺呢一度咧，今集咧，我哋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咧，我哋都係啱啱認識佢嘅呢一位所謂叫做喺呢一個界別入邊咧，而家講嘅 KOL 啦。呢一位人士咧，佢呢個高手咧就叫做 Kim Blower， 佢唔係一個靈媒，但係佢本身咧就係一個專負責做呢啲叫做鬼附公仔買賣網上嘅 KOL。佢自己本身以前咧就係一個專負責係處理嗰啲過世人士遺物嘅一個專家嚟嘅，所以有呢行嘅咩？咁你都過咗世嘅人咧，佢可能都有好多嗰啲古董啊、啲二手嘢啊、啲唔要嘅台啊、凳啊，都要揾人處理嘅啫。即係收埋爛銅爛鐵啫，其實佢係你都可以咁講嘅。佢有個好特別嘅名嘅，叫遺物處理師㗎。人哋有個好靚嘅名㗎。咁呢個女仔咧，佢自己本身咧都有呢一啲靈，佢哋所謂叫特異體質，有啲靈力嘅，所以佢識得分邊一啲嘢有鬼附啦。佢今次就呢一個錯有錯着嘅一個訪問咧，佢就講啦，
佢話假設 Annabelle 佢嘅靈真係逃咗出嚟，咁就大件事啦。因為佢話 Annabelle 本身而家嘅力量可能係唔夠逃出呢個公仔困住佢呢一個困局，但係我哋每一日啲人喺度講佢啦，電影喺度拍佢啦，甚至我同你啦，而家喺度講緊啦，各位聽眾你喺度聽緊啦，你嘅心、你個腦不其然你都會講咗好多次 Annabelle 呢個公仔呢一樣嘢。佢話每一次有人提到佢呢，就代表你餵緊一啲 energy 俾佢，你俾緊能量呢個鬼魂呢個靈體。佢有朝一日儲齊之後，佢就會破公仔而出，就會走出嚟。而佢重獲自由之後呢，就大件事啦。嗱，收音機旁邊嘅朋友咧，可能而家喺度笑緊啊，小英有冇咁奇怪啊？你個卡通咩？大家記唔記得墨西哥有一個叫做死亡節啊？係咪啊？叫亡靈節。Day of the Dead。其實 Day of the Dead 其實成個 concept 係好接近嘅，只不過佢哋去記憶、佢哋去懷緬嗰個咧，就唔係一個惡靈，而係佢哋嘅家人、佢哋嘅先人。OK， 因為佢哋話你一定要記住佢哋啊，或者係你或者偶像，你去記住你嘅偶像，咁佢哋喺嗰個afterlife 咧，先至可以繼續存在嘅。因為如果你忘記咗佢，或者你停止去懷念佢哋嘅話咧，佢哋就會冇 energy，佢哋就會慢慢消失㗎啦。嗱，呢個 concept 如果我哋將佢引申到喺惡靈上邊嘅話，咁其實就講得通嘅喎。嗱，甚至如果中意睇 Nightmare on Elm Street 咧，我同小英都講咗，佢都喺度笑我。我話其實嗰個Freddy Krueger 咧，佢都講過嘅。我只要一日仲有人繼續驚我就有咁嘅能力可以去害人。咁而家呢，我哋就要假設 Annabelle 係靈體出咗嚟啊，個鬼魂出咗嚟。你即係話呢，頭先個館主啊，佢話口口聲聲話個公仔喺度，個公仔真係喺度啊，但係公仔入邊已經吉咗噶啦，公仔入邊公仔喺度攞淨係啦，得個公仔喺度啊，嗰隻嘢已經走咗出嚟啦。好啦，呢一位阿 Ken 呢就話，如果 Annabelle 有足夠嘅力量，即係其實我哋都要負啲責任噶，我哋餵飽咗佢啦，佢有足夠力量走咗出嚟之後呢，第一件事佢就會尋找嗰啲心靈同埋能量好虛弱嘅人，所謂佢 refer to 就係啲 weak soul，例如小朋友啦，啲意志力好脆弱嗰啲啦，運氣好低嗰啲啦，然後佢有機會今次唔係附身落個公仔噶啦，佢會附身落去呢啲人嗰度噶啦，會騷擾佢哋噶啦。所以其實呢，如果講到呢度，真係再睇一次嗰條片 How do you know？ 你點會知道而家個公仔係淨係得個空殼啊，定係真係嗰隻靈體仲喺入邊呢？點知啊？呢條問題我就交俾各位星空之友，你哋諗下，如果諗到有任何嘅答案嘅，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亦都可以電郵俾我哋，甚至喺 Facebook 上面我哋大家繼續討論下都得㗎。嚟到呢一節嘅星空奇談，我好多謝有一位星空之友，其實呢，佢就係想同我講下關於一套韓劇嘅觀後感。呢一套韓劇呢，就係最近爆紅嘅，叫做《我的皇家死對頭》定係《我的皇室死對頭》啦。咁亦都係講嗰啲以前好似哲仁皇后咁啊，一個人死咗，跟住佢嘅靈魂呢，就去咗第二個年代，用另外一個肉身再生存落去。而個靈魂係知道佢自己穿越咗去咗第二個地方嘅。咁呢啲故事呢，成日都有，但係呢一套呢，有啲唔同嘅呢，就係我睇晒啦。咁你記得睇晒全個劇，其實係一個愛情劇嚟嘅，但係佢個概念呢，同埋成件事點解呢，就要係最後尾嗰兩集你就會知道啦。即係靈魂調轉再調轉，幾得意嘅呢一個概念。但係呢個聽眾呢，其實佢所問我嘅問題，佢就係話假設你真係靈魂去咗第二個年代啦，可能係一個古老嘅年代去到一個先進嘅年代，又或者 the other way around， 呢個係成日都有嘅，係一個先進嘅靈魂去咗一個比較古代啲嘅身體入邊。咁你點做呢？你點樣會繼續生存落去呢？無計可施之下，你係咪逼住要適應當地嘅生活呢？我諗套劇都係咁啦。前世嘅記憶或者借屍還魂呢一樣嘢呢，
如果你話前世記憶，好多時話細路仔因為一啲嘅意外，可能病過之後，突然之間前世記憶出咗嚟，指住張相話 This is me， 呢個空軍，呢啲我哋久不久都會聽到呢一啲嘅故事。但係有冇發覺呢啲細路仔好多時喺佢長大咗之後，佢就會唔記得。佢唔會再記得話我係好中意飛機嘅，我第日一定要做一個軍官。好多時呢，所謂叫腦筍生埋咗之後，佢呢啲記憶或者呢一啲從前世嘅感覺嘅聯繫係會冇咗嘅。嗱，咁但係呢，經過呢一位聽眾所講，我喺度做第二啲資料搜集，我就揾到一個故事。因為佢嘅前世記憶被呼喚醒咗出嚟之後，而佢係根據佢嘅前世記憶生存落去，因為嗰個 bonding 係離唔開。嗱，咁如果你話呢，借屍還魂，好似呢位聽眾講啊，大家仲記唔記得朱秀華？有陣時久不久我哋講開，我都好懷念呢個故事，因為係一個十分之靈異同經典，而你係除咗相信呢個世界靈異界有呢啲嘢之外，冇辦法用科學解釋得到嘅。連呢個星雲大師佢都係去勸佢要融入而家呢個新生命。喺1958年呢，朱秀華其實就係一個18歲嘅少女嚟嘅。當其時佢哋應該係金門人嚟嘅，咁啊嗰度係打緊仗。咁呢個有錢女嚇帶住啲錢同埋呢個父母呢，就坐船逃難。咁但係點知呢？佢哋隻船呢，就遇到海難啊！咁佢個父母就死咗啦。朱秀華呢，佢身上面其實都有好多金銀珠寶啊、首飾啊咁樣嘅嘢啦，漂流到好似係台灣附近嘅一個地方，咁就衝咗上岸之後呢，就俾啲漁民救起咗。其實當初啲漁民呢，都話想救佢嘅，但係佢哋開始見財，扭在佢哋冇劫色啫。佢哋見到佢咁多錢呢，佢哋就偷晒佢啲財物，然後算啦，費事啦，俾人知道唔得掂啊，就拱翻佢出去大海。所以朱秀華呢，其實係 kind of 好似係喺俾人有機會救醒嘅時候，就俾人拱翻落去個海度。所以佢好慘，佢個心好不甘。根據佢自己後來講翻出嚟呢，因為有好多有啲採訪嘅人員啦，有人話同佢寫過文章訪問過佢啦，佢就咁講，佢話佢其實佢冇忘記過所發生嘅事㗎。佢見到呢一個地藏王定係玉皇大帝啦，總之見到死咗之後嘅神啦，咁佢就同呢一個地藏王菩薩就講啦：我唔憤氣，冇理由呢個世界對我咁唔公平嘅，我咁後生，我又冇做壞事。咁呢個地藏王菩薩呢，都覺得佢個陽壽應該未盡嘅。其實如果你要計因果業報呢，就應該係嗰個攞晒佢啲財物嗰班漁民呢，就應該有因果報應嘅。又冇人 follow up 嘅喎。咁地藏王呢，就話好啦，我而家俾個肉身你啦，就去呢一個啱啱死個女人度啦。佢個老公就姓吳嘅，佢就姓林，叫吳林芒腰，我哋簡稱佢叫吳太啦。呢一位吳太呢，其實就喺台灣雲林村其中一個嗰啲好落後嘅鄉村嗰度嘅一個師奶啦嚇，佢唔識字嘅，就淨係識得講佢自己嗰啲台語，咁就做家務好叻嘅。咁但係佢又體弱好多病，咁所以呢一位吳太呢，喺40歲度呢，就已經係因為病，所以就過咗身啦。咁菩薩就話嗱，我俾呢個身體你啦，呢一位朱秀華都冇得揀噶啦。咁但係我諗佢都冇 expect 咁樣嘅情況。咁據講咧，呢一位吳太啊，差唔多要入土為安嘅時候咧，突然之間佢就翻生喎。咁啲屋企人就好開心啦。但係佢翻生咗嘅時候咧，大家都記得其實佢係朱秀華嘅靈魂嚟噶嘛。朱秀華咧就唔係講佢哋啲話㗎，佢講金門話嘅，亦都完全唔知道你班咩人 wake up in a total strange place， 見到呢一班全部都係 strangers， 講唔同嘅語言。咁佢又想寫俾佢哋睇，但係唔知係咪佢哋都唔識字啦。咁想寫又唔得，講又唔得，想解釋，只有佢自己一個先至知道發生咩事。咁但係屋企人呢，就覺得哇，阿媽咪翻生咯，咁係咪應該而家一切回復正常啦？咁佢有老公嘅，有仔女等住佢頭家。咁呢一位朱秀華女士呢，基本上覺得融入唔到呢個生活，所以佢係唔睬人，唔同人講嘢，好抑鬱。咁後來咧就經過有一啲好心人，可能係識得講金門話嘅，就知道咗佢嘅故事，想幫佢。咁就當其時咧，當年星雲大師咧咁啱先就喺附近度講道，咁就佢哋特別係邀請阿星雲大師去
開導開解朱秀華，要話朱秀華要接受而家呢個重生嘅機會，唔好咁強求，唔可以翻去以前噶啦。咁就好似嗰啲韓劇咁呢，你就要重新再適應。咁朱秀華呢，後來開咗竅啦，佢重新投入去喺呢一個新嘅肉身嘅生活啦。佢據講呢，佢過世嘅時候呢係97歲高齡㗎。咁而且呢，後來佢嘅家人呢亦都逐漸知道其實佢係朱秀華，而唔係原本嘅吳太。所以據講話後來佢過咗身之後，佢個墳頭都係會寫住朱秀華同埋吳太呢兩個名嘅。咁啊，呢一個事件呢，就係喺靈異界嚟講呢，就係一樣解釋唔到嘅靈異現象嚟嘅。嗱，如果要好似我哋呢一位聽眾所講啦，啲細路仔記得嘅前世記憶大咗之後呢，好快就唔記得㗎啦。咁但係呢件事呢，我就揾到一單好特別，亦都冇乜人會仲記得被人遺忘了的前世記憶，因為呢一個女仔佢係忠於自己嘅前世記憶，跟住翻 follow 佢嘅愛，一路到現在。我哋講緊呢一個就係1904年喺1月16號啊，同我一日出世過，唔同年份啫。喺英國倫敦出世嘅一個有錢女，佢個名呢叫 Dorothy Eady。咁佢由細個出世啦，一路去到佢3歲呢，都係正常一個有錢小朋友啊，係俾人係捧為掌上明珠啊！佢爸爸真係好有錢嘅。咁就據講佢3歲嗰陣時呢，屋企有間屋好大嘅，所以好多樓梯。3歲嘅時候呢，呢個小妹妹呢個小公主呢，就有意外喺樓梯度跌咗落嚟。咁佢受咗呢一個腦嘅震盪，咁但係佢醒翻。佢醒翻之後呢，佢唔同咗人喎，講嘢嘅口音嗱，佢仍然係識講少少英文，因為佢其實仲係3歲講緊 BB 話，但係佢講嘢嘅時候係帶有一啲 unknown accent， 佢個口音係好特別嘅，佢已經唔係好認得自己嘅爸爸媽媽同啲屋企人。咁咧就屋企人會當話小妹妹3歲女女咧，可能真係跌親個頭啦，慢慢佢啲記憶就會翻嚟噶啦。咁咧佢哋照常咧係如常去佢哋平日嗰啲上流社會嗰啲生活啊。咁以前咧去我家姐個博物館咧係一件大件事嚟㗎，呢個大英博物館。咁就據講咧佢嘅父母咧都有帶阿 Dorothy 咧去行大英博物館，去到嗰度咧就嚟了啦。據講阿 Dorothy 一去到埃及館嘅時候呢，成個人係發晒癲，攬住啲古物，見到一啲古代嘅埃及嘅古文物呢，就趴個身埋去。特別係對 Pharaoh Seti 第一世係特別有留戀，甚至喜歡到佢呢。佢話 This is my home, this is my love。佢仲親吻呢個假嘅法老王像個腳添。即係好似以前啲埃及人咁啦，咁佢好相信呢度就係我屋企啦。即係喺外人嘅眼中就係妹妹仔當咗自己係一個埃及人。後來佢一路長大呢，其實佢嘅記憶反而係越嚟越多。嗱，呢個係佢冇唔記得，腦筍生埋咗之後，佢記得更加多。佢就開始逐啲講啦。佢話呢，我係喺 Pharaoh Seti the First 呢一世嘅時候呢，我係佢嘅 temple， 即係佢嗰個廟宇入邊其中一個女祭司。咁但係呢，我忍唔到啊！我同皇上發生咗愛情，亦都有咗性關係。咁喺嗰陣時埃及嚟講呢，你身為一個女祭司，你係要保持你處子之身嘅，所以其實佢已經係犯咗法。但係佢為咗要保護當其時嘅法老王 Seti 一世，佢選擇係自殺。佢為咗佢嘅愛人而自殺。咁亦都因為其實佢自己本身呢，佢喺嗰個年代嘅出身係好卑微嘅，佢阿媽係賣菜，佢阿爸當兵嘅，咁所以後來就算佢係被選入咗去做女祭司，發生呢啲醜事係因為佢嘅身份咁卑微，其實都冇乜嘢會留意，亦都冇人會記低喺啲史書上面，因為呢啲基本上係一啲唔光彩嘅小事嚟嘅啫。咁當呢一位 Dorothy 佢長大咗之後呢，佢真係佢話唔得，我冇辦法融入呢一個英國人嘅身份，我係一個埃及人，雖然佢係英國人嘅樣貌，我要搬翻去埃及，我要親近我以前嗰一世法老王 Seti 一世，越接近有咁接近就得咁接近啦。咁卒之呢，佢就嫁咗俾一個埃及人。
然之後呢，就自願地係讀埃及嘅文學啦。仲有佢係一個好有天分嘅人嘅，好似就已經天生係識睇嗰啲埃及嘅嗰啲好似象形文字咁樣嗰啲文字呢。好快佢就揾到一份工喺埃及嘅博物館嗰度呢，專係負責廟宇啦，同埋研究祭司啦，仲有呢一啲嘅文獻啦，同埋特別係關於 Pharaoh Seti the First。佢將佢自己第一個生出嚟嘅仔呢，亦都改咗做 Seti 呢一個名。佢要忠於佢之前嗰一世嘅愛人。喺佢嘅一生入邊，佢就係為呢一個埃及啦，為 Pharaoh Seti 第一世做嘢啦，一路做到佢過世嘅時候呢，係80幾歲。佢一路都冇忘記，其實都幾辛苦㗎，係遊走於而家呢一世嘅現代人嘅靈魂，但係你有之前嘅記憶。仲要係要忠於之前嘅記憶，冇辦法忘記。所以呢一個呢，你可以話係一個悲劇又得，似係一個嚟到呢一個世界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因為你成個記憶都喺翻晒度。咁其實佢所做嘅嘢呢，個故事呢，有好多做紀錄片嘅人呢，都幫佢想將啲資料搜集啊，愛嚟做拍成紀錄片嘅。佢亦都曾經話啲靈異事件出現過呢，就係佢嘅記憶越強嘅時候，佢竟然係睇到異象，佢見到佢以前嘅愛人法老王 Seti 一世。Seti 一世同佢好似喺現今嘅世界同過去嘅世界喺靈魂上面竟然仲有溝通有交流啦，就係真定假我真係唔知啊，會唔會係啲邪靈我亦都唔知。佢將成個嘅經歷用埃及呢一啲蝌蚪文呢一啲象形文字寫咗70幾張紙，佢用呢一種嘅文字嚟到記錄佢同 Pharaoh Seti the First 同埋前世嘅埃及之間嘅關係。大家可以當係一個好感人嘅愛情故事嚇，穿越唔同咁多世嘅愛情故事嚟到睇，亦都可以咁樣諗啊！我而家問你，假設你嘅小朋友第日出世啦，佢可能係帶住一啲前世嘅記憶，仲係冇忘記嘅，好似呢一位 Dorothy 咁，要跟住前世嘅記憶去生活，揾佢前世所失去嘅嘢，你會點做？你接受得到嘛？你會配合啊？定係你會諗住改變佢，要令佢忘記前一世呢？好，翻返嚟星空奇談啦。咁頭先我哋聽到個轉世嘅故事啦。咁今個禮拜咧 AY 又有一啲旅遊嘅奇遇。咁啊，其實我諗緊，佢成日都係旅遊撞嘢，佢喺香港有冇撞嘢嘅咧嚇？即係問問佢都好。小英、所羅門，你哋好啊！又係 AY 啊！上次同大家講咗去泰國嘅故事啦，今次呢，就係我人生第3次呢碰到嗰啲嘢，而今次又係嗰個阿強嚟了，因為佢話嗰排興去歐洲自駕遊，咁我又唔知撞乜鬼嘢邪呢，就話好啊，咪去咯咁。我哋呢，就真係去玩咗2個禮拜。由倫敦出發，一路咧就向北，真係遊山玩水嗰隻啫。咁咧住咧就 Airbnb，咁去酒吧咧就飲啤酒、食 fish and chips 嘅，大部分時間咧都好正常，好 happy 嘅。咁啊去到約克郡，阿強話呢度附近有個小鎮，有間教堂咧就好古老嘅，就叫我兜架車去睇下，咁我心諗睇下無妨啫，橫掂嗰日又冇乜特別嘅行程係嘛？咁間教堂咧係好舊嘅，咁出邊咧又有個墓地，行入去嗰陣咧都已經有陣啱啱地嘅霉味，但係英國嗰啲舊嘅教堂間間都係咁噶啦，咁我都冇乜特別覺得有咩問題。咁阿強咧就喺度咧睇嗰啲墓碑嘅碑文，我四圍喺度行。咁啊行到去教堂嘅側邊咧有個花園仔，我見到咧有隻黑色嘅狗就趴喺棵樹下邊。隻狗咧就其實好普通嘅啫，有啲似拉布拉多嗰種啦。都幾乖噶，望住我搖兩下尾咁我仲行埋去諗住摸佢，但係佢忽然之間就企起身，
望住我後邊嘅方向，跟住就走咗，轉個頭唔見埋添。咁我當堂係呆咗啦，因為咧我後邊係棟牆嚟啫嘛，我心諗後邊係空地一塊，隻狗去咗邊啊？冇理由走咗我睇唔到佢噶。咁啊嗰下覺得有啲奇怪啦，但係都係奇啫，係嘛？又唔係話好驚啦。咁我翻轉頭揾阿強啦，咁啊隨口同佢講：喂，頭先見到隻黑色嘅狗無端端消失咗。阿強一聽到，哇，塊面即刻沉一沉。佢話：你唔好亂講嘢啊！呢度有個傳說話見到黑狗，千祈唔好出聲。喂，我話大佬，我見到先講啫嘛，又唔係我作嘅。咁阿強嗰下咧就好緊張，話要即刻走。咁我問佢走咩走？我哋 book 咗聽日間 Airbnb， 錢都俾埋噶啦。佢咧就好似好唔自在咁。咁啊最後都冇堅持啦。咁嗰晚咧，我哋就住喺教堂附近一個鎮嘅 Airbnb。其實間屋咧就好舒服噶，個房東咧仲煮咗好多好正嘅晚餐俾我哋添。但係阿強咧就成晚都坐立不安。我啊冇理佢啊，我自己飲啤酒睇電視。咁跟住嗰幾日咧，我哋都繼續行程噶，又去咗湖邊啦，又去咗愛丁堡，成個旅程都係咁玩，都冇乜發生特別嘅嘢。但係阿強咧就成日都好似心神恍惚咁，有時咧就行下會無端端望後邊，但係我咧就咩都睇唔到，我仲笑佢話：你唔好自己嚇自己啦，邊有咁多鬼啊！不過到咗旅程嘅尾聲，有一晚咧就喺間酒店，我半夜醒咗去廁所，翻嚟嗰陣咧就見到阿強坐咗喺床邊。佢又冇開燈，就咁坐喺度，口噏噏咁講咗句：佢哋唔中意我哋喺度。我問佢邊個唔中意啊？佢冇答我，跟住就瞓翻低，好似冇事發生過咁。咁啊，第二日我問佢：喂，尋晚你噏乜啊？佢話佢唔記得喎，仲話我係咪發夢？咁啊，翻到香港之後。我都覺得阿強係有啲唔妥嘅，成日咧都話耳鳴喎，同埋有時咧會無端端打冷震。咁但係佢都仲可以好正常咁翻工生活啦，淨係提都唔提去過英國呢兩個字。咁啊，我自己乜事都冇啦，翻工放工咁。但係就有時諗起咧嗰隻喺花園度唔見咗嘅黑狗，咁我覺得都有啲懸疑啫，係咪？但係都唔會話驚到瞓唔着嘅咁啊，所以話成個旅程其實係開心嘅。咁啊，英國啲風景又真係靚，咁啊鄉下地方都好舒服，係有咁一兩下啲古怪嘢啦咁。同埋阿強咧，成個旅程咧都好似有啲唔知咩咁，但係講到尾咧都係一次旅行啫。咁我又唔係去靈探。又唔使下下搞到好似好恐怖咁啊！不過咧，如果問我再去唔去英國啲鄉下咧，我諗我都會去嘅，但係就唔會再同阿強一齊去咯。佢份人嗰啲體質咧，真係太過敏感啦。好啦，聽完 AY 嘅故事啦，我相信咧收音機旁邊好多朋友咧都一定有好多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噶，唔好吝嗇你哋嘅經歷啊，係可以 email 俾我哋 ghost889@am1430.com， 或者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437-980-1430。咁以下嘅時間咧，我哋就交俾蕭文麗嘅靈音莫測。Testing 1 2 3，從靈異角度出發，衝出三維空間。大家好，我係靈音莫測主持人蕭文麗。經過2個禮拜嘅沉澱 ，Paul is dead 嘅話題，相信又出現咗好多唔同嘅聲音、唔同嘅解讀、唔同嘅論調。咁今集就成為3部曲中最終回，同大家解拆兼解話。
The Beatles 嘅 Paul 如何親力親為去破解所謂 Paul is dead 嘅陰謀論。Paul is dead 保羅已死嘅都市傳聞就喺1969年底已經開始徹底失控。誇張啲講句，當時不論喺世界各地，從校園嘅電台嘅深宵怪談節目，定係大氣電波中嘅主流媒體，再到各大嘅書報攤，真係無處不在地，大家都講緊關於 Paul is dead 嘅都市傳聞。除咗媒體之外，陰謀論者更加喺各大嘅黑膠唱片銷售店流傳一個只要用導向播放嘅方法去播放某首特定嘅歌曲，就可以破解到仲在生嘅3位成員隱藏喺歌曲中 Paul is dead 嘅真相。當時真係迷惑咗好多嘅歌迷去咁做，咁實際係點就要賣個瓜子，等陣再講。依家繼續講講1966年 Paul 發生意外之後，唱片公司如何逆天而行，揾咗另外一個人去假扮 Paul 嘅藝人。當時嘅陰謀論就係咁嘅。自從1966年 Paul 發生意外死咗之後，唱片公司同高層人員就喺英國愛丁堡揾咗一位孤兒叫做 William Campbell， 去接受其餘成員嘅訓練之下，假扮阿 Paul， 繼續 Beatles 樂隊嘅所有活動。另外仲有一個更加荒唐嘅說法，就係英國 MI5 軍情五處為咗唔想 Paul 嘅死亡影響到身在英國嘅瘋狂歌迷，所以就揾咗一個樣貌聲音高度非常接近 Paul 嘅人，叫做 Bill Shepherd， 之後就改名成為 Billy Shear 嘅人假扮保羅。但係其他成員呢就非常之不滿，但係又因為合約約束嘅條款之下唔可以對外講真話，所以先至喺之後嘅大碟 art cover 同埋歌詞當中隱晦地表達出 Paul is dead 嘅訊息。咁大家問究竟係咩訊息呢？就要麻煩各位聽翻前2集啦。咁講咗有成3集嘅謠言，就冇人去證實呢一個就係大騙局嚟嘅咩？咁又真係有。喺當時嘅美國最具影響力嘅雜誌 Live 決定主動出擊，佢哋派咗一組嘅記者同攝影師組成嘅精銳團隊，一路追蹤線索，最後嚟到位於蘇格蘭高地一處偏遠而荒涼屬於 Paul 嘅私人農場上邊尋找真相。當年嘅真實畫面大家仲可以喺網絡上揾得到嘅，不過現實並唔係想象中咁好。當時長期受到謠言困擾，渴望遠離樂團內訌同埋記者嘅Paul，一見到記者就係一瞬之間徹底激怒。佢唔單止憤怒地向記者潑水，甚至大聲喝罵，叫佢哋立即離開自己嘅私人土地。正所謂解鈴還須繫鈴人，保羅為咗保護家人嘅安寧，同埋想徹底粉碎荒誕嘅謠言，保羅再次回返記者，同意喺農場接受專訪，並讓攝影師拍低佢同妻子以及孩子們嘅親密生活照。1969年11月7日，歷史性嘅 Life 雜誌封面正式發行，封面標題用巨大嘅字體寫住 The Case of the Missing Beatles Paul is still with us。 失蹤嘅披頭四成員事件，保羅仍然與我們同在。阿 Paul
喺訪問當中無奈地表示，傳聞話我已經死咗，但係而家我活得好好地。如果我真係死咗，我相信我會係最後一個人知道咯。當時 Live 嘅雜誌封面照就成為謠言終結嘅穩定劑，以後更加令到好多理性嘅歌迷鬆出一口氣。點知現實又點會咁簡單就完呢？ Live 雜誌登出嘅 Paul 一家人嘅溫馨合照，陰謀論者完全唔賣帳，變本加厲，微觀分析出照片當中嘅男子雖然擁有同 Paul 極其相似嘅五官，但係面部骨骼嘅比例、耳仔嘅形狀同埋過去嘅保羅有微細嘅差異。更有人聲稱呢個假保羅喺接受採訪嘅時候嘅言行舉止缺乏咗過去保羅嘅靈氣同埋自信。之後更用神秘學解讀出為什麼保羅要刻意將一隻手藏於衣服或者身後邊，會唔會呢個替身就係想隱藏喺手上面嘅特徵呢？總之就係多一次澄清就多一份陰謀。最後講下令人毛骨悚然發生喺當時興起嘅倒帶聆聽 backmasking 嘅風潮。喺披頭四充滿前衛嘅實驗性質嘅歌曲 Revolution 9當中，會聽到有一個男聲不斷喺度讀 Number 9 Number 9。如果將呢一段嘅錄音倒轉去播放嘅話，你就會奇蹟般地聽到 Paul is a dead man. Miss him, miss him, miss him. 保羅係個死人，想念他，想念他，想念他。係真係假？大家不妨上網聽下啦。下次見。